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香港教練文化協會嘅副會長鄭志強 Anthony， 好高興咧喺第3集我哋訪問阿 Miranda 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去認識多啲即係關於係 playful parenting 遊戲式教養。Miranda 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即係點解你會選擇去即係實踐應用 playful parenting？ 好啊，因為咧，我覺得尤其是喺中國人社會咧，家長都係比較嚴肅、好緊張，同埋都係好多時候會放喺嗰個學術成績上邊。因為我自己相信咧，其實生命都係一種遊戲嚟嘅，係一個慶典嚟嘅嚇。咁點解咁認真啫？不如真係玩下啦。因為我試過咧喺學校裏邊帶啲家長玩，家長話：哇，我好耐冇玩過啦，就咁簡單一個水樽已經玩得好開心噶啦嚇。咁所以其實我哋既然嚟只係一出世就已經朝住死亡行嘅時候，點解唔盡地玩一鋪咧，玩得開心咧？因為我成日都話，我哋下一格嘅人生係點，好視乎我上一格，好似個影片咁啦。呢格我點過，就影響我下一格，係咪啊？咁既然我哋又唔知道自己幾時離開呢個世界，就盡情去好好過啊，活好自己咯。嚇！咁如果 parenting 嘅時候，你唔使太嚴肅㗎，細路仔其實佢哋好叻㗎，自己搞掂自己㗎啦。係啊。但係你講話即係已經係出生好快就會即係我冇講好快，係朝向啫，朝向唔係一定好快嘅。我哋可能有100年㗎。係。咁即係遊戲都係重要啦，遊戲係歡樂啦，會有即係失敗或者可以再嚟過咁樣。係。咁呢個咁嘅心態都係重要嘅。咁具體即係 playful 嘅 parenting 有冇啲咩嘅先決嘅條件啊？首先你真係要覺得玩咯，係啊，因為頭先你講一個好好㗎，失敗再嚟過啊嘛。所以咧，失敗真係成功之母。你冇失敗，你唔知下一步會點做。因為我哋其實真係唔會知道每日會發生緊啲咩事，係咪啊？咁當然啦，我哋要持住一個正念啦，每日都係諗我今日要發生嘅嘢都係正面嘅嚇。咁譬如我哋舉一個例子啦，好多時我哋會當細路仔細嘅時候咧，佢可能會箍住你唔俾你出街返工啊，係咪啊？咁即係傳統我媽個年代就會嚇佢警察嚟拉你啊嗰啲咁啦。咁我最近開個 workshop，家長居然話俾我聽，佢啲仔細啲嘅時候都用緊呢個方法咯。咁咧我就話嗱，呢個係恐嚇啊嘛？exactly 恐嚇啦，因為嗱我其實好簡單㗎咋。係點咧？嗱我曾經睇過一本書咧，個作者就教佢個媽咪咧，就係佢就唔係返工，佢就約咗啲 friend 打波。咁佢女一見到佢咁咧，就攬住佢唔俾佢走啦。咁以前就媽媽就覺得好頭痛啦，點樣搞掂佢啦？咁後嚟咧，媽媽就學咗個方法咧，就係調翻轉頭，我唔去啦，就攞枕頭就瞓咗喺個女嘅大髀度。佢瞓到嘅聲喺度咁搞笑啦，咁個女就笑啦，跟住再繼續瞓。你去打波，我唔去啦，好眼瞓啊！我要瞓喺你大髀，好舒服啊！咁喺度更加陣之後，即係瞓喺個女嘅大髀。係啊，當佢枕頭啊，係咁瞓喺度大聲打鼻鼾咁啦。隔咗一陣之後話啦，唔係啊，你要趕住去打波啦。咁佢話好啊，咁佢咧就好快咁就走咗啦嚇，離開咗。咁咧佢翻嚟嘅時候，個女好開心翻嚟，仲畫咗張好靚嘅畫俾佢，就係佢媽媽同佢媽媽個 friend 喺度打波個樣，就好簡單。所以我哋唔使用好多咩方法嘅，好簡單㗎咋，其實係咯。我都簡單分享下，即係我個女好細個嘅時候，咁啱當時仲有工人放假，咁我要幫個女洗頭。咁我知道佢即係怕濕啊，即係怕熱眼啊諸如此類。咁我就話爸爸想洗頭，你幫我洗啊。咁跟住咧，佢又即係試咗幫我揾個花灑洗濕個頭之後，跟住佢話咦，跟住你自己洗得唔得啊？咁佢跟住佢自己洗。好好啊！你呢個非常好嘅教學啊！你示範俾佢睇啊嘛，同埋佢嚟做主導啊嘛。所以我同啲學生玩嘅時候，好多時就係我教佢哋玩一個遊戲，跟住佢哋帶我玩，佢哋好中意咁樣㗎。所以咧，家長一樣啫嘛。你係作為一個榜樣俾佢睇，咁佢就好輕鬆嘅。同埋有陣時你咪扮下笑咯，扮下傻咁樣，你係啊，或者係叫佢帶翻你，佢哋就好開心。即係成日都係被告知、被指示，其實係養成咗個被動性咯。咁可以將個角色調轉，係即係喺佢一個學習嘅
角色原來個學習者變成係爸爸媽媽嘅時候，可能即係佢會提升咗佢自己嘅主動性。佢哋好中意㗎，好中意教翻你轉頭㗎。所以一樣咧，就係頭先提過學術上嘅嘢，就係你當叫細路仔去教做老師去教人咧，佢就學得最快嘅。係啊。咁或者有另外一個例子咧，就係頭先你講恐嚇，個家長真係咁同我講，佢話你教嘅方法我有用啊！嗱，我就係咁樣同個仔講，有幾題嚟拉你，咁我就咩？我話你嗰個唔係我個方法，你嗰個係恐嚇啊！因為真係受到驚先至 stop 啫嘛，唔係好似我哋咁瞓喺你個大髀度好開心咁嗰種咯嚇。咁另外一個方法就係我成日都用我仔細嘅時候點？你知啦，其實就算我哋做呢行啦，你有陣時真係好忙嘅時候，你帶住細路仔有陣時，你都會有少少情緒啊、掹震咁。咁我同我仔講話嗱，下次咧，如果你見到媽咪有啲緊張、有情緒咧，咁你就指下你塊面，咁我就先知道，我要 stop，即係顧下仔個面子啦，咁就唔好喺度話佢。顧下個仔。係啦，咁個仔咧就好開心，咔喺度笑，但係從來都冇試過，我哋冇用過呢個嚇。我哋叫呢個做行動暗號。咩行動暗號咧？就係我記得曾經聽過個老師講，嘿，我個仔啊，叫佢坐直噶嘛，唔坐直個腰骨會歪噶嘛，我次次叫極都唔聽，咪係咁學佢。即係喺度説教。係啦，咁啊，永遠都係咁樣，即係就係咁樣，沒完沒了咁樣啦。跟住我話好簡單啫嘛，你做個行動暗號咪得咯。嗱，以後你行過見到佢都係咁樣坐嘅，你就拍手掌，咁佢就知啦。或者係你做定個暗號啊，你個暗號你自己兩個定啫嘛，即係好似我同我仔個暗號就係指面啫嘛，係咪？冇人知㗎。咁你做個暗號，咪拍手，咁佢就坐翻直啦。咁我又唔使大家拗，咁咪好簡單。亦都唔需要即係跌咗入嗰個你又唔啱，我又喺度拗。係。跟住個仔就你又好煩，我又即係做少少嘢，你又覺得唔應該咁樣。係啊。呢個真係㗎嗱，我自己作為一個第三者去睇翻佢哋嘅溝通咧，我真係覺得佢哋好煩嘅，我都覺得媽咪爹哋係好煩嘅嚇。又或者我哋成日講嘅而家最興嘅咧，就係佢哋沉迷手機啦嚇。咁我知有啲學校咧會教家長點樣 set 你嘅電腦啊，就 stop 幾多個鐘啊咁啲咁。咁我都會訪問下啲家長，喂，其實有教咗你工具點樣喺電腦度 set 啦，你哋有冇做㗎？有啲家長話冇，咁我點解你要去學啊？我話你其實有冇諗過咧？佢打機背後個原因係乜嘢？佢係學術上有困難啦，定係溝通上有困難咧？同你溝通有困難咧？佢逃避啊，定係乜嘢咧？你都唔會揾個問題嘅核心，你淨係喺度 stop 佢，件事唔會解決㗎。同埋我話喺外國咧，有好多書係講打機嘅好處㗎。首先要做嘅係咩咧？就係你要放低對打機係唔好嘅呢樣嘢，放低先。嗱，可能打機真係會沉迷嘅，或者佢哋成日都攞啲多巴胺，跟住咧就唔理其他嘢啦，又或者係會傷眼睛，呢啲係事實。但係你唔係不停咁囉嗦，佢就會停噶嘛，係咪啊？你係要明白佢有咩原因先可以做到。就好似嗱，我有陣時譬如聽媽長同我講個 case 啦，就話個仔掛住玩手機，乜嘢唔理，或者發晒脾氣，仲會掉爛個手機。但我親身見過一個情景咧，就係個細路咧喺度打緊手機又好點樣啦，媽咪一翻嚟就發晒爛渣，咁個仔咪好嬲咯，咁咪打爛手機咯。咁但係媽咪就唔會留意自己發爛仔嗰部分係影響個致命傷，而唔係個細路仔一 stop 佢就要打爛個手機咯，唔係咁咯。上一集提過就係即係視覺型、聽覺型同埋即係觸覺型啦。咁我估好多家長都係好視覺型，尤其是即係雙職家長或者係即係放工翻嚟之後見到一啲嘢嘅時候個即時反應。冇錯，嗱，呢個係即時反應，嗰個即時反應咧其實係快過1秒㗎。咩咩咧？頭先我哋講過信念啊嘛，你嘅諗法。當你一見到佢打機就你又唔乖啦，你又唔做功課，你又曳啦，係啦，而唔去關心。咦，媽媽翻到嚟啦，爸爸翻到嚟啦，你今日點啊？冇錯，exactly。但係嗰個反應係快過1秒㗎，所以我哋要點樣去控制自己嗰個反應咧？就係停低，諗一諗，深呼吸先，然後你就真係可以作出正確嘅反應。所以喺 playful parenting 裏面，其實係即係家長同埋子女嘅應對，仲有冇啲咩嘅部分咁樣？有一部分好緊要嘅，譬如咧，嗱，舉例啦，你好似頭先話，你不停指佢話，你又唔啱呢度，唔啱呢度，唔得，咁衰唔得。咁我哋咧用一個比喻咧，就係你同佢嘅關係就好似隻杯咁。如果你有水嘅咧，
即係嗰啲愛啊嚇，你再加落去咧就容易加。但係如果你個杯根本就乾晒，或者甚至乎有窿嘅，你係咁突然間要關心佢，都流晒出嚟嘅，冇裝唔到噶啦。所以你係要修補啲窿先。即係你平時係咁話佢，你突然間對佢好好，覺得係咪㗎？咁係咪？所以你一定要修補自己嘅窿先。仲有一個好緊要嘅就係你要修補自己嘅窿。或者你由細到大，你都係好受呢啲咁嘅類似咁嘅模式長大嘅，你自己都千瘡百孔，你點俾到你個仔咧？俾咗你個女咧？你自己流晒出去都俾唔出去嘅，係咪啊？咁仲有好多好多方法嘅就呢個係同我哋細個頭先早少少時間講過嘅，你個內在小孩嘅童年創傷啦，又或者我哋都做過啲例子咧，就係有個老師曾經分享過，我哋喺個 talk 度講過就係。佢咧係做老師，咁佢發覺咧喺佢學校裏邊學生好難搞啊，好頑皮。咁原來佢發覺後嚟聽完我哋嘅講座之後，發覺咧原來佢細個遇到類似嗰啲創傷，佢冇處理到，咁佢將佢細個啲創傷呈現咗喺佢班學生裏邊。佢就亦即係睇到嗰班學生嗰啲嘢咧，就係佢細個嗰啲嘢嚟嘅。咁當佢去療癒咗自己嘅內在小孩嘅創傷之後咧，佢再遇到啲學生就唔係再咁壞。咁呢啲係環環相扣嘅，所以我哋一定要拆咗以前嗰啲，先可以令下一代嗰啲嘢咧係嗰個牽連會斷開咗啦。係，即係可以，所以可能其實同樣嘅行為表現喺啲子女啊、學生嘅狀況裏面，係睇唔順眼或者睇唔過眼嘅，係因為我哋自己戴住一個特別嘅眼鏡，或者係我帶住我自己嘅創傷嚟嘅，見到佢咪其實我嚟咯。係啊。所以 playful parenting 仲有冇啲咩我哋可以即係認識多啲嘅？我覺得最緊要咧就係你要有一個諗法咧，係唔好咁認真，所有嘢你都係覺得係一個玩嘅，一啲遊戲嘅嚇，一定要有呢個 mindset 先。咁然後咧，你先至可以走出嚟。即係你見到佢打機，你唔覺得係一件唔好嘅事？你諗下呢件有咩係一件咩好事咧？其實我哋都睇到好多例子係會有好嘅影響，或者係佢真係讀唔到書，或者佢今次肥佬啦，對呢件事嚟講係有啲咩嘢好處咧？嗱，譬如我成日都同啲家長講，你同個細路仔傾偈咧，因為佢哋好大個先至比較成熟嘅，即係先知道佢識得幫自己規劃嘢嘅。咁你溝通嘅時候可以用一個7步嘅方法。7步方法係咩咧？譬如而家佢發生一件事咧，譬如佢打爛咗個杯咁啦嚇，咁你就問佢發生咩事啊？就咪話你打爛隻杯啊咁啊，發生咩事啊？咪我打爛隻杯。咁你問佢，咁你有咩感覺啊？你覺得點啊？咁佢舒緩咗情緒之後就話，咁你跟住你想點做啊？咁有啲咩方法啊？咁佢可能講幾個方法，咁你跟住你問佢，咁你會揀咩方法啊？咁佢揀咗，佢如果你揀咗呢方法會有咩後果啊？咁佢揀咗落去，知道要承擔咩後果啦嘛？咁跟住最後你就會話，咁有乜嘢可以幫你？有乜嘢係家長可以幫佢？係，因為家長永遠係最強後盾啊嘛。有咩去幫你啊？喺度咁。佢話需要幫唔幫啦，咁佢話唔使幫唔使幫。嗱，我覺得呢個譬如打爛呢個杯係一個好好嘅有個好好嘅故事就係，有個細路仔比較細啦，咁喺雪櫃攞啲奶出嚟就唔小心打爛咗地下。媽咪冇，哎呀，整到污糟邋遢啦，打爛晒啊，有玻璃又唔係咁。媽咪就話：你哇好靚嘅牛奶海喎，你想唔想一齊玩下？好啊，嗱，我媽咪就拎走啲玻璃啦，小心咁玩。咁玩嗰陣咧，我同你一齊清潔啦。你想用海綿吸走啲奶啊，定係用布啊，定係用地拖啊？個細路仔揀。好啦，跟住講完之後就真係一齊清潔完之後，就攞咗個樽裝咗啲水，邀請個細路仔喺花園練習點樣攞個樽。我哋好多時咧，第一拍已經鬧咗啦，鬧咗個細路咪覺得我唔好啦，跟住就冇處理到，亦都冇教咗，或者冇叻啲嘅家長就可能做咗第2 part，或者甚至乎一齊清潔啲好好。但係我哋冇做第3部分，好緊要。佢要學識點樣去處理呢件事，係啦，呢個係好緊要。咁所以家長個7步係好緊要嘅。咁我啲家長話：我唔記得你揸住張紙啊，對住佢講啊，寫講晒7步。因為我話你講漏1步都唔得㗎，一定要講晒咁咯。我諗頭先第一個係 facts 啦，同埋第二個係 feeling 啦。咁個 facts 基本上係一個客觀嘅事實，或者係嗰個發生咗啲乜嘢，可以係
即係多角度去睇，即係等於好似啤牌嘅階磚咁樣，有4個面咁樣。咁跟住先至去講個情緒或者個心情。而有啲人咧，佢會係先講個情緒反應，喂，即係一個 emotional reaction， 先講咗自己覺得打爛嘢啊，又嘥錢啊，又麻煩啊，又污糟啊，諸如此類。咁我覺得先從嗰個 facts 出去係好欣賞頭先嘅第一步。因為個細路仔佢打爛咗嘢之後，佢情可能好緊張、好驚，佢都唔知發生咗咩事。你帶翻佢入去睇到個情景先，係啦。就好似我哋做自殺熱線嘅時候，好多時我哋唔會聽嗰個 caller 一面之詞嘅，因為佢喺個情緒裏邊啊嘛，佢講佢自己睇到個畫面啊嘛，其實佢只係畫面嘅一部分。如果係另外對方佢講俾我聽嘅時候，可能係另外一部分。即係我哋等於好似個 puzzle 咁，我就係見到咁某少部分，我哋唔會去好壟斷咁，一定係邊個啱邊個錯，或者成個 picture 係點樣樣，因為我哋睇唔到，所以我哋唔落任何個判斷係好緊要。係啊。即係打爛咗隻杯，打爛咗咁冇好壞㗎，我哋就係點處理件事啊嘛，係咪啊？我有個分享就係，好啊，即係好多時我就會代入嗰件事嘅主人翁，即係例如話我係個女啦咁樣。如果我細個自己打爛嘢，咁都係驚即係屋企人怪我做得唔好嘅。咁當時已經喺心情即係誠惶誠恐，驚被責怪，又我做錯事，即係都覺得冇乜信心，好似即係唔係咁好咁樣。咁如果再即係喺一個咁唔穩定嘅情緒狀態裏面，再俾人鬧嘅時候，咁即係究竟發脾氣好啊，定係怪啊係我唔啱咁好啊？咁到最終即係我諗適當嘅鼓勵，睇下佢嘅成熟狀態。如果能夠可以去即係分析了解嗰個情況，係最理想啦。如果唔係嘅時候，其實會多先即係關心理解，好過去即係指責咯。嗱，我舉一個例，呢個例子比較經典，你就明白點解遊戲係咁緊要。嗱，頭先我講啊嘛，打爛咗都打爛咗咯，唔重要。咁你話唔係喎，隻杯有紀念價值，佢點解唔重要啊？重要或者古董嚟嘅喎。咁但係我成日都問家長，你同佢嘅關係緊要啊，定係佢唔打機緊要啊，定係你隻杯緊要啲啊？咁如果你真係古董嚟嘅，你唔應該俾佢飲水啦，攞嚟係咪啊？所以當你排個 priority 係你同佢關係緊要嘅時候，你唔會再講後邊嗰啲説話噶啦。你停一停先，諗下邊樣嘢緊要。我舉一個經典例，好似頭先個例子就係有一次咧，就係一個家長帶住細路同個 friend 食飯，咁又係個細路唔小心㧬跌咗杯水啦，咁成台面濕晒，個家長媽咪就想鬧啦，開始話啦。咁佢個 friend 好醒，即刻㧬跌咗自己杯水。咁即刻個細路仔冇咯。咁嗰個太太就話：我都好論盡啦，我都倒瀉咗杯水，咁啊抹翻冇事。咁個媽咪會唔會鬧咯？係咪啊？咁呢個係咪就係正遊戲式嘅？我特登㧬跌佢，做咗遊戲。咁啊大仔同人玩咗，整亂晒，整翻好咪得咯？係咪啊？就係咁簡單。可能你整亂晒嗰時，或者你要出街落大雨去踩水咁樣玩啊，哇好開心啊，好輕鬆啊咁。以後都記住呢啲情景啦，係咪啊？唔重要啊，揼濕晒咪洗沖涼洗頭，乜都搞掂啦。喂，得㗎，乜都唔得㗎，又乜都唔俾嘅時候，咪細路仔乜都唔敢試咯。到佢大嘅時候，你就話：點解你乜都唔試啊？你細個乜都唔俾佢試，係咪啊？所以就係呢啲咁樣嘅好 sarcastically 嘅遊戲式啦，就㧬掂埋佢先 ，no big deal。我都係咁過嚟㗎啦，我都係做壞，我都係俾人由細壞到大，你嚟報仇㗎咁。但係當我做 meditation 嘅時候，發覺哇，成間醫院都充滿愛想救呢個 BB 啊！我只可以感動咋，我都唔會再介意媽媽講嗰啲乜嘢，因為佢真係出盡九牛二虎之力生我出嚟，所有醫生護士都係淨係睇住呢個 BB 點樣救佢啊，係咪？所以我哋用咩角度去睇件事情，而唔係本事情本身。即係個鏡頭影住個可能身邊仲有好多人同埋事喺度做緊一啲好神聖嘅工作。Exactly 係咁啊！正正好似你同我哋喺第一集嘅時候分享，即係你出生嘅時候嘅經歷咁樣。係啊！我直情係做過幾次 meditation，就係真係見到頭先你形容嘅情景，我只可以感動啫。如果唔係，我唔會坐喺度。當然，與此同時，大家嗰個身份角色會唔同啦，即係喺你嘅媽媽嘅經歷嘅痛楚、辛苦，亦都有去
即係表達佢感受嘅原因。係啊，咁佢訴下苦啫嘛，咁係我自己細路仔對號入座啫嘛，即係佢覺得咁又等於唔好啫嘛，係咪啊？咁媽媽上去表達完嘅時候，佢又唔知道原來對我咁創傷，但係當我大個話俾你，你咁樣講會咁樣影響我，佢之後從此佢冇再講過。所以我覺得講到最尾就係一個坦誠嘅交流啦，一個互相嘅信任、支持、關懷啦。好似頭先講，家長係即係子女嘅最強嘅後盾啦。咁既然係最強嘅後盾嘅時候，就千祈唔好先即係本來你要保護嘅子女，你就先即係刮佢幾巴、打佢幾錘。係啊，即係言語上。係啊，冇錯。所以能夠享受嗰個親子嘅關係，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好難得嘅經驗。咁子女亦都成長得好快。係啦，我哋睇佢嘅學業，當然係其中一樣重要嘅嘢啦。咁但係學業以外，仲有好多嘅即係重要嘅範疇，人生嘅各方面。我諗係學業唔係淨係個結果啦，即係譬如好似我先講嗰個學生咁，佢點樣一路成長，點樣自己跨過跌低、失敗過，再嚟爬上去，再嚟爬上去嗰種唔放棄嗰種精神，先係人生其中一個重要。而呢個精神係點樣培育出嚟嘅？基本上係即係子女身邊嘅親人啊、老師啊，即家長都係好重要。咁我哋作為即係子女最親密、最信任嘅角色嘅時候。即係呢個建立關係的而且確係即係好重要。透過 playful parenting 更加令會即係活潑，可能相得益彰咁樣。係，我諗其中一個重點咧，就唔係淨係 parenting，個家長本身都要可以令自己多啲開心，多啲去玩嘅。即係唔單止係家長要睇住佢自己角色，我要做個好爸爸，可能呢個都係壓力嚟嘅。冇錯，冇錯。係啦，係啊。OK，係啊。好多謝晒你。冇客氣，冇客氣。